好，歡迎大家翻到嚟星期日嘅影片。咁啊，今個禮拜就嘗試下，就係用錄製嘅方式去同大家去分析翻個市啦。咁就上個禮拜冇出到直播，係啦。咁啊，因為小弟就去咗旅行啦，係啦。咁啊，好快翻到嚟個盤啦。今個禮拜究竟呢個禮拜發生咗啲咩事咧？係啦。咁我哋可以翻返嚟個盤度同大家去講下先。咁又上個禮拜啦，你見到上個禮拜開始你要見到有突破嘅，即係本身啦，原本就會覺得去行一個調整啦，係咪？係啦，即係希望大家一個底部可以嘗試去再接多次啦。即係如果冇接到嘅話，咁你見到咧由周線開始咧，今個禮拜其實係向上突破咗嘅，係啦，亦都相對地幾強勢添。而如果喺周線角度咁樣去睇啦，暫時你見到92,000蚊嘅呢個重點阻力位咧，你見到雖然係突破咗嘅，但係我覺得仍然都要開始，即係我哋叫做要留意翻有一個 retest 嘅部分啦，係啦。咁啊，周線你見到暫時依家94,200蚊位置啦，係啦，仍然受阻於之前係啦呢條紅 K， 即係我哋叫做3月，仍然暫時係受阻於94,200蚊位置嘅，係啦。咁要等候嘅係啲乜嘢咧？其實我哋要等候一個 retest 嘅位置啦，包括係啲乜嘢咧？包括係我哋叫做可能底部嘅一個呢個調整嘅一個 retest 位置啦，大概會喺89,000至90,000蚊呢個位置啦，係啦。咁啊，另外咧，我哋要留意咧，其實就係留意翻今日係啦，周線收線之後係啦嘅一啲黃金比例位置啦，其實相對地全部都係要等翻 retest。就係88,000至90,000蚊呢個重點位置，係啦，先去部署去進場咯，係啦。咁啊，如果你話依家去直接去追多嘅話，我會唔會建議咧？暫時都唔會建議住啦，係啦。咁啊，另外啦，我哋可以去睇下細小時級別少少啦。好，你見日線咧，其實日線暫時突破完咧，暫時都係維持喺高位盤整嘅位置啦，係啦，仍然都係嗰句啦，要一個有效嘅 retest，我哋先會去叫做進場啦。又或者我哋應該去點樣去 consider 究竟係一個趨勢反轉啦，定係一個消息帶動嘅一啲假突破等等啦，係啦。咁我講翻少少原因先，點解會有呢個叫做突破咧？咁其實唔多唔少都係關於大環境因素，係啦，即係講緊叫做一啲關稅政策等等啊，其實好似見到有少少舒緩啦，再加埋可能打仗啦，係啦，即係烏俄戰爭嘅一個停火協議啊，又好似有俾到大家有少少機會，係啦，叫做有停火協議啊，係啦，令到大環境好似冇咁多戰爭啊等等，係啦。另外你見到貿易戰嗰邊係啦，即係嗰個政策嗰個亦都好似有啲舒緩等等，係啦。咁所以令到散戶啦，或者大環境啦，係啦，好似會有少少一絲希望等等啦。咁所以你見到不論股票市場啦，或者 cryptocurrency 呢個 market 啦，你會見到嗰個情緒好似係回暖咗少少嘅，係啦。咁相反地究竟呢一次可唔可以繼續帶動一個趨勢反轉咧？呢個我哋有待商榷，係啦。咁依家就可以同大家睇埋少少數據先啦，係啦，之後去再同大家去留意翻，係啦。咁首先同大家去 review 下呢個 short term 呢個 cost basic band 啦，係啦。咁之前同大家講過，留意72,000蚊位置啦，最終最低都係跌到未到72,000啦，係啦，叫做有一個雙底結構啦。你見到mark 咗俾大家嘅一個兩個 X 啦，係啦，即係有一個 W 底就隨之而嚟反彈啦。咁暫時啦，截至4月23號咧，見到 short term cost basic 咧嗰條壓力 resistance 喺邊度咧？其實正正落咗喺92,900蚊，即係我當93,000位置啦。所以你話假如要促成一個趨勢反轉啦，其實我哋要好睇呢個92,000蚊嘅呢個 retest 位置啦。咁so far依家維持喺94,000蚊位置。咁究竟92,000呢個我哋講緊嘅呢個調整區間嘅呢個 retest 究竟有冇力可以 support 到個市場再上漲咧？我哋呢個要留意嘅，
係啦。咁啊，另外係啦，percentage supply in profit 係啦，講緊呢一次嘅突破，究竟市場嘅嗰個賺錢 supply in profit 大唔大咧？或者個量多唔多咧？咁 so far 你見到嘅隨之你暫時依家 supply in profit 喺87.3%，係啦。咁啊 so far 對比起7萬蚊鬆啲嘅位置嘅時候，你見到係上升5%。咁我暫時如果你係睇翻以往嘅話，你話呢個 supply in profit 嘅嗰個 percentage 高唔高咧？即係市場上面多唔多人賺錢嗰個 percentage，你暫時仍然未見到話可能叫做太 over 即係 overbought 嘅情況啊，或者 over 即係叫做太多人超買嘅現象啦。暫時仍然可以接受嘅。係啦，即係話上漲嘅空間仍然係可以有嘅，係啦。咁啊，所以long term 嘅話，你話趨勢反轉嘅呢個周期性，其實係做到一個少少嘅反彈作用啦，係啦。咁啊，去到 supply profit loss 同 profit 嘅 ratio 啦，啱啱講緊成個總數 sum up 啊，係咪？係啦。咁啊，so far 呢度我哋再拆細啲去咁樣睇咧，你見暫時咧，你見嗰個 realized profit and loss ratio 就去翻一個mean 嘅位置啦，即係一個水平嘅位置啦。你話去進入一個大反轉、一個大周期性嘅反轉未咧？有待商確，因為仍然啱啱同大家 mention 到周線嘅嗰個重點嘅一個turning point 係就係喺93,900蚊至94,000蚊呢個重點嘅 turning point 係啦。咁所以你話今一次雖然係突破咗92,000講緊嘅一個分水嶺，但係仍然我哋要係尋求一個健康嘅上升。你見依家 so far 係啦，嗰個突破都係第一次突破啫。你話有冇一個好強烈嘅 retest 或者去即係我哋叫做一個確認信號啦？係啦，依家突破咗，係啦，仍然需要有待確認嘅。係啦，如果你話依家去進場去追高嘅話咧，我就唔建議啦。係啦，咁所以我建議都係叫做有一個 retest，一個準確啲嘅 retest，一個明顯嘅 buy in 信號去進場部署會比較好咯。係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嘅不論去到 short term holder 嘅 supply profit loss ratio，你見到都係一個 mean price 嘅啫。係啦，即係話俾大家聽，仍然其實呢個係一個分水嶺位啦。係啦，而唔係一個真係好強烈嘅直接一個趨勢反轉，即刻變 up trend 係啦，並不是係啦，暫時只不過係一個so far 我仍然判斷為一個小反彈啦，係啦，咁所以仍然會有一個 retest 嘅。咁啊，相對地同之前同大家 mention 過啦，如果以時間段嚟講咧，係啦，即係喺我預期嘅突破時間段叫做趨勢反轉嘅嗰條線啦，仍然都有一段距離。你話呢家呢個狀況會唔會係有少少偷跑現象咧？我覺得會係嘅，係啦。所以最喺我 expect 嘅嗰條 timeline 裏面，暫時呢一個突破係提到咗啦，係啦。咁當然你話嚟緊會唔會有一個 retest，我相信都會有，係啦。咁可以關注88,000蚊為止啦，係啦，即係成個底部暫時可以見到一個底部結構啦。兩個禮拜前同大家講咗一個底部結構嘅初現啦，係啦。咁暫時依家首次突破咗，我會即係 aim for 或者同大家去部署嘅都係會係一個健康嘅 retest，然後去進場去叫做去繼續去向後面一個食一個趨勢反轉，係啦。咁又另外同大家 review 埋啦，係啦，即係其一啦，你會見到嘅隨住呢一次嘅突破啦，你會見到嗰個ETF 嘅嗰個 cash flow 啦，其實都翻嚟嘅，係啦，都會有翻一定嘅量嘅。但係你見到好明顯，你話係咪一個情緒面嘅持續，即係叫做持續流入嘅一個輸出咧？你見到暫時見到就唔係啦，係啦，即係你見到 ETF 嗰個量係啦，隨住幾日係有 keep 住增長嘅狀況，但係你見到一進入翻即係我哋叫做24號啊，係啦，進入翻24號慢慢其實都縮翻量，係啦。我覺得呢個會係似係一個少少嘅新聞情緒帶動，畢竟依家一路講緊嘅嗰個減息啦、關稅戰啦、戰爭等等各方面嘅一啲因素，其實都市場仍然有一定嘅影響啦，同埋擔憂啦，即係市場情緒嗰方面係啦。咁所以你話係咪一個好強勢嘅一個反轉信號咧？暫時就未見到係，
似係新聞帶動多啲，係啦。畢竟你見到不論新聞啊上面啊，係啦，唔多唔少都會有太多情緒嘅，即係叫做情緒面嘅影響啦。咁啊，另一方面啦，我哋可以去睇埋嘅就係叫做黃金啦，同埋比特幣嘅嗰個 correlation 啦，係啦。自3月頭之後咧，你會見到啦，係啦，after 即係叫做 after 特朗普上任之後咧，係啦，即係隨住關稅戰開始啦，嗰啲一啲政策嘅影響啦，你見到不論黃金同埋比特幣嗰個 correlation 好似相近咗，係啦，即係你會見到自3月頭開始，佢哋其實行一個正 correlation，係啦。咁如果你睇翻以往嘅一啲 record 記錄，如果對比1月、2月等等，你會見到黃金啦同埋嗰個比特幣嘅嗰個關聯性其實係增加咗嘅。相反地，比特幣同埋美股市場嘅嗰個 correlation 好似係減低咗，係啦，即係如果大家有留意到嘅話，咁所以你會睇到啦，係啦，即係市場對於比特幣嘅嗰個定位。依家暫時會喺邊度啦？一路講緊比特幣係虛擬黃金，係啦，即係以往可能佢會跟股票嗰邊多少少，但係你見近期咧，如果大家講緊避險嘅話咧，其實比特幣嗰個避險作用仍然都係即係叫做受大眾嘅嗰個接受，都會有一定嘅接受程度啦，係啦，你要見到隨住大環境經濟等等，你要見到比特幣嘅嗰個定位係啦。去 more than to 黃金多少少啦，你會見到個 correlation 增加咗，係啦。咁最後同大家 review 埋少少新聞啦，係啦。咁講緊究竟資金流入啦，係啦，即係唔同嘅一啲原因啦。即係你見既然大環境經濟係咁樣嘅時候，關稅戰係咪美股都有一定嘅下挫啦，或者一個 downtrend 回調等等。咁點解比特幣好似冇跌得咁深咧？咁對於啱啱所講，其實都有唔多唔少嘅一定嘅影響嘅，包括講緊嘅就係去美元化。你見到第一講緊嘅一個投資組合調整啦，即係隨住去到依家啦，係啦，可能唔同一啲機構啊，仍然即係見到嗰個 investment portfolio 其實都有參與，叫做參與或者有一定嘅proportion 係擺喺比特幣度啦，去叫做抗美元化啦，係啦。咁另外啦，你會見到嗰個比特幣啱啱講緊嘅定位究竟係放喺邊度啦？你會見到其實唔多唔少比特幣都會有一個抗通貨膨脹嘅呢個對沖嘅一個作用啦，係啦，即係對於 rather 定美債啊，你見到美債嗰個市場黃金啊等等，咁你見到隨住依家叫做過咗即係叫做年代嘅推進啦，係啦，你見到嗰個認受性越嚟越多啦，加埋依家有比特幣現貨嘅 ETF 等等啦，去 support 住個市場之際啦，係啦，你見到其實嗰個表現到咁耐，係啦，你話會唔會好似美股咁樣咧？係啦，咁你見到近期啦，真係有翻一定嘅抗跌能力嘅，一路講緊嘅72000，其實佢都冇到。係啦，咁暫時呢一刻做到一個少少嘅底部結構，係啦，去上揚叫做 aim for 一個趨勢反轉反彈等等啦。我覺得暫時Bitcoin 呢個 market 仍然都係健康嘅，係啦，即係隨住時間嘅推進啦，嚟緊一路講緊嗰個降息嗰個預期啦，係啦，咁所以其實大家可以去即係叫做留意下啦，係啦，叫做留意下啦。隨住2個禮拜前嘅一個底部結構出現之際，係啦，咁 so far 第一次突破，我哋靜觀其變啦，係啦，即係等佢嘅一個 retest，我哋再去進場會比較良好咯。咁所以今個禮拜大致上就係咁樣啦，係啦，咁睇下暫時短期嘅呢個反彈，係啦，個個都見到噶啦。係啦，究竟我哋會喺邊度再去繼續做一個部署等等啦，係啦，都緊要嘅，係啦，咁再講多次啦，係啦，就係 under 92000，係啦，我哋會 aim for 88800至90000蚊嘅呢個 retest 位置，先去考慮再去進場咯，係啦，咁短期呢個調整係啦，即係我哋講緊高空低多嘅呢個策略已經突破咗啦，係啦，咁相反地，我哋依家突破咗嘅時候，我哋 aim for 一個 long term 少少嘅一個 retest
然後繼續呢個延續呢個 uptrend 啦。咁相對地，其實你見到同我 expect 嘅一條紅線亦都越嚟越近噶啦。咁啊，所以大家有待叫做去繼續留意呢個市場啦，係啦。咁我都會繼續去同大家去 review 住呢個市場，係啦。咁啊，大致上就係咁啦。冇問題嘅話，我哋就下條片再見，拜拜。